G-Skin 小編針針佢，做果酸會唔會令到皮膚敏感㗎？喂，有個女仔客佢白雪雪、皮薄餡靚，佢好擔心做酸會令到佢皮膚好敏感啊！上次咪講咗咯，我哋 G-Skin 搜羅咗10幾隻唔同牌子同埋特性嘅酸，梗有款啱佢嘅。但係酸喎，得唔得㗎？其實果酸都分好多種嘅，我哋可以因應翻唔同嘅膚質去揀翻合適嘅。皮膚正常更新周期會係28日，但係隨住年齡嘅增長而變慢，生活習慣同埋護膚品呢啲都會有影響㗎。當角質細胞唔能夠自然脫落嘅時候，就會過度積聚，堵塞咗啲毛孔，角質層太厚，仲會令到皮膚表面更加粗糙同埋暗啞，鎖水能力同埋呢個抵抗能力都會變弱㗎。適當咁樣使用果酸可以去除老化角質層，令到皮膚嘅更新周期健康翻，咁望落皮膚都會乾澤啲同埋白淨啲。配合埋我哋獨家嘅油針清豆，連底層都可以清乾淨，咁就可以更加事半功倍啦。